去醫院嗱。咁我咧就俾大家睇下啲個醫院啲環境嗱。呢粒飯咧，小編咧就食過嘅，好難食嘅，俾大家睇下先。賣相咧好麻麻嘅。好彩有電視啫，只不過冇字幕嘅。好，再俾大家睇個飯先。可以睇到小巴啊、的士啊嗰啲，就望住自然景嘅。仲有啲好唔吉利嘅嘢在墳場。好，今集帶大家睇到呢度，因為小編都要休養啦，所以今個禮拜同下個禮拜我預都唔會出片㗎啦。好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走先啊，係咁先啊，下次再玩啦，再見啊，係。